容易整傷膝頭㗎？其實每種運動都會整傷膝頭嘅喎，只不過咧有兩個條件去做好嘅話，就可以避免。第一就係嗰個運動嘅器材啦，喺長跑裏邊最重要要係一對避震力好嘅鞋。咁第二樣更加重要咧，就係個跑步技術啦。咁最重要嘅膊頭啦，個膊頭咧好多部分嘅人咧都係會即係好緊張咁樣鬆起佢。咁我其實應該盡量咧放鬆，放低個膊頭兩邊咧，咁我輕鬆好多。咁擺手嘅時候咧，我又唔需要好似跑短跑咁樣戳手戳得咁緊要嚇，好輕鬆咁樣將個前臂咧帶動過咗身體嘅中線咧，就已經得㗎啦。好啦，腳掌落地嘅時候咧，我盡量用全腳掌啊，全個腳掌落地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卸咗同地下嘅撞擊力量，咁就係一個比較即係圓滿啲嘅跑步姿勢。劉教授啊，咁又點啊？呼吸㗎嚇，咁都要問？咁梗係一呼一吸㗎啦。一呼一吸係啱嘅，不過咧就係首先我哋跑步嘅時候唔會講嘢嘅。哦，係咩？sorry。第二咧就係話用邊度呼邊度吸，咁尤其是冬天嘅時候咧，呢個特別重要。首先我講咧，大約係3-4步咧，會一呼3-4步一吸。喺冷空氣裏邊咧，如果我哋冇經過鼻孔去過濾咧，咁就會好乾，入個喉嚨會好痛。因此咧，我哋喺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鼻吸口鼻一齊呼。咁盡量呼多啲，因為呼出二氧化碳咧，就令到我哋咧可以更加吸到新鮮嘅氧氣來。咁好啦，正我講咗喺冬天冷空氣裏邊同好乾燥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會割傷喉嚨嘅。嗰啲空氣咧，你跑2-3個圈咧，係已經割傷個喉嚨。咁點樣可以避免到咧？就係咧，我哋跑嘅時候一吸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講 A、B、C、D、E 起棚牙，咁令到咧喺個冷空氣咧就可以過濾，稍為濕潤啲，稍為暖啲咁多。咁落到喉嚨嗰度咧就唔會割傷我哋。咁呢個就重要一個呼吸嘅方法嚟嘅。咦？去邊啊？佢哋？有 Sir 你都嚟飲水啊？係啊。跑步話要飲多啲水，補充水分啊！係啊，越多越好添咩？你講冇錯，不過咧就唔係越多越好喎。其實係吸收水分嘅時候，人體有個機制嘅。就譬如話，每次開始嘅時候咧，2個鐘頭前咧，我哋飲400至600毫升嘅水分啦。咁跑嘅時候咧，要多次數，但係量咧就唔可以太多嘅。咁個量大約係300毫升左右。飲太多點解唔好咧？就因為咧，我飲咗好多水落嘅時候，喺個胃咧，我就揈下揈下，啷下咧。咁所以有時見到啲人咧，揞住個笑容，出現啲氣痛啊！我成日咧睇馬拉松啲賽事咧，有好多人突然間猝死，我好驚啊！